你話你唔用自己算啦。OK， 咁我哋兩位代言人咧，即係剛才咧介紹咗佢哋嘅廣告之後咧，我哋馬上咧就要咧即係咧進行下一樣嘅玩法啦喎，好唔好啊？係啦，咁我哋而家有呢個面膜，咁我哋梗係要示範下點用㗎啦。好，咁啊示範面膜啊，咁啊點樣示範法啊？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識用面膜嘅。咦，唔識用面膜唔緊要，我哋請位 model 嘅介紹，亦都我哋有兩位代言人咧，可以咧親直即係咧親嘅示範啦，點樣用呢一個咧我哋嘅面膜㗎嚇。咁啊在場嘅朋友可以睇下啦，咁我哋有一個咧靚女 model 叫獅子啊，咁啊獅子咧亦都會咧即係親身咧示範下點樣去用我哋美肌之子嘅面膜嘅。我哋請我哋兩位代言人咧就幫下我哋嘅 model 獅子，俾啲掌聲我哋嘅 model 啊獅子哇 ，OK。好啦，咁啊，首先睇下點樣用我哋嘅美肌之子嘅面膜啦。咁我哋而家就請阿 Rose 幫阿獅子戴上呢個面膜啦。好，嗱 OK， 我哋睇到啦。首先咧，你個面膜咧，而家稍後咧，場朋友咧，如果想試用嘅朋友咧，都可以啊嚇，咁啊稍後咧就可以咧，就攞啲試用裝嘅。嗱，大家睇到啦，呢一個咧立體嘅設計 ，OK。同一般嘅面膜咧，大家如果有買過咧，有啲唔同嘅，佢哋立體嘅剪裁，令到咧每一個人嘅唔同嘅面型咧，都可以啊，即係用到呢一個面膜嘅。就算你係塊面又大啲啦、細啲啦、長啲啦同闊啲咧，因為佢係立體嘅咧，都可以嘅。OK， 好啦，我哋馬上咧就請阿 Rose 幫我哋示範啦。仲要補充一句，其實而家 Rose model 敷緊嘅呢個面膜，其實就係由阿 Ruby 代言嗰一隻嘅亂髮緊緻立體面膜嚟嘅。嗱，因為咧，我現場都好近咁睇咧，呢個面膜咧同咧即係一般面膜唔同㗎。佢咧嗰個承托嗰個紙咧，如果大家細睇啲咧，好啦，係有一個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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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原來咧呢種設計咧係一種咧最新嘅概念㗎。而呢種概念我都想問下啦，點解咧呢個面膜裏邊有一張咧一個窿一個窿一個承托紙嘅咧？我哋請我哋嘅代言人咧 Ruby 同你答下啦。咁呢一張承托紙咧係叫做呢個多孔嘅一個咁樣嘅，即係要嚟放喺面膜托住張面膜㗎啦。咁其實佢係日本最新嘅科技嚟嘅。係。咁佢嘅作用就可以將面膜裏面嘅精華咧就完全鎖喺面膜裏面啦，咁唔會流晒喺個包裝袋裏面。因為平時我哋有買好多 mask，咁會發覺拎咗張面膜出嚟，裏面仲有好多精華液啦。係啊，好多時咧擦完之後咧，我擠翻出嚟我嚟擦手嘅，因為覺得好嘥。係啊，咁呢一張紙可以將呢個面膜裏邊嘅精華完全鎖住啦。咁敷上面嘅時候都可以令到面膜上面嘅養分咧，俾皮膚完全咁吸收。咁呢個都係美肌之子嘅特色嚟嘅。好啦，咁我想問下阿 Rose 有冇補充啊？嗱，呢個好得意嘅，剛才你戴嗰陣時，我想幫佢整下得唔得？係啊，個感覺係點樣？好似其實應該掹下佢嘅。OK， 阿 Rose 你可以講下啦。你剛才咧一路咧，即係你一開始咧，即係試用呢個即係呢個面膜嗰時，你個感覺係點啊？其實因為佢呢個就係用納米球體嘅方法嚟整，咁所以咧佢同埋配合佢呢個咁貼面嘅剪裁咧，真係就算係咩人嘅面型啊，係都啱㗎，係啊，同埋佢就係會將我哋即係更加可以深入皮膚啦啲精華。因為其實呢種咧設計咧，呢種咧叫做超科技嘅立體咧設計咧，其實係就咧每一個人有唔同嘅面型啊。因為有時咧你買咗啲咧即係咧其他嘅面膜嘅話，你如果翻到去唔啱自己嘅面型嘅話咧，就好難搞嘅。咁但係我哋美肌之子咧就會解決到呢個問題啦，因為個面膜咧係立體設計嘅，即係話唔同嘅人咧都可以戴上去之後咧都係啱啱好㗎嚇。係啊，不過都提醒大家敷面膜嘅時候咧，即係呢度咧呢啲蚊貼少少，咁等塊面膜完全貼住塊面，咁先可以吸收到啲養分嘅。係，咁啊一般嚟講 ，Lofa 你知唔知咧？我哋敷一個面膜需要幾多個時間咧？好似係起碼都要15分鐘。叻仔啊，真係係啦，冇錯，咁其實15分鐘嘅。咁但係咧，我哋咧就在場咧，我哋實在咧有太多嘅節目咧嚟緊啦。咁我哋咧就冇理由咧敷15分鐘。不過神奇在咗呢樣嘢啦，呢個面膜只要敷2分鐘，大家就可以見到功效噶啦。咁剛才咧見到阿獅子咧已經敷咗2分鐘啦。而家個 mask 2分鐘後睇到塊面濕濕地嘅功效。OK， 獅子，我想問下你啦，頭先剛才敷嗰個面膜嘅時候有咩感覺？
咁我覺得個面膜就好貼面啦，好舒服敷上去。咁同埋我覺得啲養分咧，好似入咗入皮膚入邊咁樣咯。哇！馬上要呢個感覺啦，嗰啲養分完全係滲咗落嚟㗎。我白咗。有冇白咗啊？你原本都好白㗎啦，咁但係如果你上到呢個咧，就美肌之士嘅面膜咧，你會更加白㗎嚇。OK， 好啦，咁啊呢個時間我哋多謝晒我哋嘅模特兒CC。OK， 其實啱啱敷嗰隻咧就係亮白緊緻面膜啦。係。至於有 Rose 代言嗰隻就係烘豆修護納米面膜。咁其實呢一隻面膜有啲咩用？我哋不如問下代言嘅 Rose 嚟介紹下啦。好，咁呢隻咧就係烘豆修護納米面膜啦。咁佢主要嘅成分咧就有蘆薈啦、青瓜、洋甘菊精華同埋巴斯加，即係葵爾酸嘅。咁咧蘆薈同埋青瓜咧就有呢個天然嘅鎖水因子。咁我哋可以即係任何乾燥嘅時候，佢都可以幫我哋保持翻濕潤咯。同埋呢個洋甘菊咧，咁佢就有助舒緩我哋容易敏感嘅皮膚咧，同埋預防呢個痘痘印咯。OK， 因為有痘痘印唔好睇嘅。係咁啊，好多支持人都有呢個咧痘痘嘅問題，咁即係話如果有痘痘嘅問題咧，就可以用烘豆過度嘅面膜啦，係咪？OK， 好啦，咁我哋兩位代言人都好清楚介紹咗我哋兩種嘅面膜之餘咧，咁不如呢個時間咧，我哋即場咧就可以玩啲遊戲咧，送一啲獎品俾我哋現場嘅朋友，好唔好啊，老闆？好啊。好啦，咁啊，不如我哋等我哋兩位。